咧就因為抑壓唔到對我嘅愛慕，所以決定忍痛離開呢個傷心地。咁我咧就決定喺公司入邊升其中一個人做下一任嘅 CFO。唔係喎，聽講 Betty 係俾你煩走個。哇！你成日咁樣借啲意法，我好容易失身㗎喎。你做咩啊你做咩你明知我最憎，你明知我最憎㗎咧？唔係啊，老細，我下次會揞住個口㗎啦。唔係啊，老細，我下次會大聲嗌唔好你㗎有冇啦。公民意識㗎你咁唔環保嘅？你帶個黑紙用成張紙巾咁多嘅？吓？唔係用幾多啊？1、2、3。哇！你都幾度縮㗎喎，老細。做咩啊你？呢度夠你用1個月㗎啦，我嚟教你用。嗱，呢一張咧坑坑啲俾來掹屎嘅，呢一張咧坑坑啲俾來抹鼻涕嘅。嗱，呢一張咧就俾攞嚟喺床頭睇片用嘅。以你咁嘅體態嚟計咧，咁啊夠你用成年㗎啦。哇！使唔使咁大方啊？紙巾唔使錢啊嚇！你哋人工又咁高。老細，我哋已經係最低工資嚟㗎咯喎。你亂講啲咩啊你哋啊9個鐘頭，每個人成600銀。你冇嘢啊話，老細，我哋做咗10幾個鐘咯喎。我5個鐘頭前就幫你打晒卡啦，數都唔識計，炒你個魷魚！呢啲工啊，唔做得罷就啊！霸就！唉，仲諗住升你哋個質添。啊！對唔住，我賤格，我只有思想上犯咗嚴重嘅錯誤。我曳曳。你咁冇骨氣㗎！家陣揾食啊，大佬，講乜嘢骨氣啊？算你啦。好啦，各位同仁，再新一任嘅 CFO 呢已經有人選啦，佢就係我自己啦。我原本嘅薪酬不變，而 CFO 嗰份呢，我就會自我更新80%，大大降低公司嘅資源，搞晒蝕底啦啩，耶！有冇啲你用生平最可愛嘅招數嚟對付佢？我唔可愛㗎喎。呢個就最可愛啦。 3、2，啊！對唔住，我賤格，我只有思想犯咗嚴重嘅錯誤錯。你得㗎啦。好，3、2。唉，唉，唉。